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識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早晨，師傅。心情咁好，知道咗啦。知道咩啊？想抽你水嗰隻鹹豬手咧，俾人炒咗啦。咁咪好咯。咁啲女同事第日翻工就唔使再提心吊膽。總之咧，你哋喺男人堆度做嘢咧，就打醒12分精神。蝕底咗又唔出聲，唔係次次咁好彩有人幫你出頭㗎。師傅啊，你仲記唔記得我第一日入行，你第一句同我講嘅説話係咩啊？早晨咯，講粗口。唉，唔好玩我啦！咸豐年咁耐嘅嘢，我點記得啊？你話我呢度淨係歡迎真心中意飛機嘅人，要錫架飛機多過你自己。做唔到嘅話，就同我自動自覺行翻出去。唉，無謂嘢記咁耐嘅咩？一啲都唔無謂，係我嘅座右銘。飛機行先，自己行後，係你教我㗎。唉，如果我衰仔明白就好啦。其實我哋維修員係用士巴拿嚟到守護我哋重視嘅人。你做乜唔去入紙啫？你咁中意飛機，我實會推薦你㗎。師傅啊！唉，你嗱嗱聲去考工程師啦！你又咁好 quality，又咁好年資，你唔去考真係好嘥咧。我好中意而家嘅工作方式，我唔想嘥晒啲時間喺同其他部門溝通上面。咁你真係中意做馴獸師啊？咁你對住嗰幾隻馬騮好開心咩嚇？啲馬騮表現點啊？係時候要幫佢哋寫 appraisal form 㗎咯喎，有冇人差得滯要炒啊？冇，佢哋個個都好做得嘢，好勤力，尤其是阿 B 啊，我想推薦佢升 Grade 2。你控訴我一夜一傷人，問問外賣令你很痛恨。你肚腩放上燈，膽敢搞咩啊？你兩個趕走咗個衰人巴神，簡直大快人心啊！今日 Rock 咧同阿 Ben 哥咧就去買料，今晚我哋打邊爐慶祝。又打邊爐啊？哇！打邊爐啊，預埋我哋啊！係。可唔可以麻煩你幫我叫埋 Sam 哥啊？我想多謝佢。好啊，我即刻打俾佢。咁你有冇打算請埋你阿哥啊？咁得閒嘅咪嚟食餐便飯咯。好唔好啊？好啊！我大佬咧就中意食海鮮嘅，象拔蚌啊、鮑魚啊、龍蝦咁。如果你肯加料咧，大佬一定歡喜嘅。你哋中意定我中意啊？冇問題。阿哥話冇問題喎。Isaac，What's up？加料啊！一陣見。哇！唔該
晒，唔該晒，咁客氣做咩？自己嚟得啦嚇。 Sam 哥係大佬嘅貴人，我哋梗係好好招呼啦。梗係啦，大佬被奸人所害，得 Sam 哥仗義執言，小弟感激不盡啊！大佬啊，恩人即係我哋嘅恩人。喂，Sam 哥食多啲，嚟，Sam 哥啤酒汽水酸梅湯飲咩？有，咩做唔該。哦，OK，哇，唔多嘅唔晒喎。幫你捱下義氣啦。我揀擇，我想揀翻啲我買嗰啲嘢，點解知俾嗰班擦鞋仔攞晒擦鞋？小氣。我小氣，我笨啊！我笨人就出手，阿 Sam 啊精人就出口，而家搞到我要停飛添。你欠我一個人情，鮑魚啱唔啱？我仲俾你揾到隻。啊，大家難得坐喺度，不如飲翻杯先嚟。好，嚟，喂，真係好難得啊！哇，原來我哥有嘢想講喎。唔係，我係話難得。你要諗下，大佬，我哋兩個部門關係咁密切，我哋都好少接觸，即係靠個 notebook 溝通。即係其實如果唔係你哋成日喺後邊日曬雨淋 back up 我哋做飛機師嘅就唔會咁有安全感，飛得咁安心。Thank you，唔該晒你。多得你哋守護我哋啲飛機咋，就好似下層守護 Jaden 一樣，絕對係安心嘅。 Sam 哥，我哋維修部嘅同事咧，成日都喺背後講起你嘅。嚇，我唔係有啲咩得罪你哋係嘛？點會咧？我哋個個都好尊敬你㗎。有啲機師咧就好挑剔嘅，喐啲嘢投訴，我哋都好難做嘅。解釋，解釋。咁你哋啲 captain 成日都係 copy 㗎啦，有咩溝通啊、有事啊，都係揾你副機長同埋嗰啲維修員㗎嘛。機師喺機上，我哋喺機底，你有你做，我哋有我哋做。咁好多時就見你簽名，都冇見過本人。咁維修部大部分都係佬嚟㗎嘛，溝通嚟做咩啫？係女仔都情願做空姐可以扮靚啦，好少女仔好似我大佬咁捱得嘅。你崇拜好啦喎，唔好仰慕。咁你就唔使講啦，你兩個都唔好打我妹主意啊！如果唔係我對你哋唔客氣。你放心啦，你係大佬嘅大佬，即係大佬啦，我梗係會聽你話啦。少將勿旁啦，以形補形。我敬大家一杯。OK 啊，但係少啲凍咯。唔係喎，去香港啲人講我着晒長袖，我着短袖喎，幾熱啊！我覺得係啊。我媽咪又唔同你講啦。哦，好啊好啊，我同你講。嗯，拜拜。媽咪同你 say hello 啊。好 ，thank you。恭喜你先，即係估唔到你真係可以畢到業。Thank you。亦都估唔到你真係翻嚟香港報劇嘅，更加估唔到就係，原來你真係咁中意飛機師。嘿，我經歷咗 PVP， 我先至發覺原來我最想追尋嘅嘢係乜嘢。OK，I know。唔係佢啊，我係話我發覺我原來真係好中意飛㗎。你睇下，揞住個良心講，有一樣嘢想問你嘅。OK。有個公仔啦，叫 Triangle， 你點得你？點啊哥，唔舒服？可能飲多咗2杯咯。咁我乖啊，冇飲酒，不如我揸架車過嚟車你翻去啦。好，我等你。我等我。OK。
何連希，可唔可以唔好叫我何連希啊？呢個名係我媽先至叫嘅，同埋佢鬧我先至咁樣講㗎。我唔係你你，我係想問你啊。又想問個公仔嘅嘢？唔係公仔嘅嘢，頭先講得好清楚啦。我係想問你，究竟呢次你住邊間酒店啊？要唔要搬翻嚟點灣住啊？點樣？關你咩事咧？因為你阿媽曾經吩咐過我一定要照顧你嘅香港，我盡責任啫，好唔好？係，我住朋友屋企。邊個朋友屋企你？香港朋友。Jaden。有咩問題？我唔係細路女啊，我識同人一齊住，講笑啫。得啦，我識照顧自己㗎啦。誒，我知你識照顧自己，但係我知你都大個女，所以我覺得你應該知道自己諗乜嘢，同埋知道自己做緊乜嘢。OK. You have to take it easy, OK? Sam， 每個人心中都有把鎖，鎖匙就喺自己手中。我已經解開咗啦，咁咪睇你自己啦。唔係啊 ，Jaden， 嗱佢媽咪咧就千叮萬囑叫我喺香港照顧佢嘅，咁但係而家唯有交俾你，拜託你幫我照顧佢 ，OK？OK，Thank you，拜拜，拜。哥啊，婚禮嘅 guest list 排好咗㗎啦，哥叫你俾下意見喎。喂，哥啊，你 update 咗下自己先啦。Coco 要揾埋開地做姊妹啊。嚇？咁你班兄弟咪多災多難？咁你係錯咯喎。呢個意見咧就係班兄弟俾嘅。嗱，開地咧係 Jaden 嘅人，唔即係我哋嘅人。簡單啲嚟講咧，佢真係臥底，加埋 Jaden 嘅溝女鬼斧神工、女應外合，班姊妹團一定俾我哋殺晒。諗就好啊，但係都要到時要兩家人喺埋一齊先得嘅。你唔想佢兩個喺埋一齊咩？嗱，呢度得兩兄弟，有咩唔怕同我講？嗱，我想講嘅就係佢哋一個飄忽嘅，一個未定性嘅。咁就好似一架引擎神神地嘅私人飛機入咗一個雷雨雲中間，咁你話個後果會點樣？呢樣嘢我唔敢想像，因為唔關我事，亦都唔關你事嘅。點解唔關我事啊？Man 喺英國咁照顧我 ，Holiday 係佢個女，我係咪應該照顧翻人哋個女？咁係咪因為哎呀妹要嫁人，所以你揾 Holiday 頂佢個位？定係你當人哋係徒弟仔定係細侄女啊？唔係你即係咁講係咩意思？即係話我基本上同 Holiday 冇乜關係嘅，我咁就係諸事八卦，多管閒事。我唔理咁多，總之你搞掂呢張 list 先。OK。Very good。多謝阿哥，原來你先係阿哥。咁你聽日煲湯啦。阿 Nick，呢個靚唔靚啊？靚啊！咁呢個咧？都靚啊！咁呢件咧？你隻咩都咁靚。喂，傾過去傾啦，嘈住 Sam 哥啊！唔係啊，佢影響唔到我，但係阿哥佢點啫？你咁樣會影響到阿力㗎？其實我叫佢陪我做嘢嘅，sorry。哎呀，點啊？我靚唔靚？哇！靚啊！未結婚就嚇咁黐身，結咗婚咪連體嬰。我公啊，有人 jealous 我哋。哈哈！你哋諗住去邊度擺酒㗎？有冇諗過？圍村啦，夠晒熱鬧。喂，圍村啊，咁啊你坐大紅花轎，你啊踢轎門啦。我哋已經同咗未來老爺奶奶商量過啦，咁香港咧就係由佢哋發辦，咁我哋之前咧就會打算喺澳洲嗰度行禮。但唔理你哋去邊度搞啊，最緊要請到嚟熱鬧啲，因為老人家咧中意熱鬧㗎。咁係咪阿哥你發辦咧？我出一半。真的嗎？你啊細佬出一半。我出一半。咁我哋去澳洲
邊個搞好啊？呢啲嘢梗係問下兩個米飯班主啦，喂，你係咪男人嚟㗎？咁試佢啦。我俾錢嘅啫，邊度搞有啲咩搞，你哋諗啦。嗱，呢個 guest list 我鬥咗成晚，睇下有冇人會漏咗。哇，咁大沓啊！哇，Sam 哥，全公司嘅同事俾你請晒啦喎！哇，而家全部人去晒，Scarlett癱瘓㗎喎。一條村加一間公司，咪要停機平擺先點？你聽我講嘅原因先，係因為呢兩位新郎新娘咧，就想唔同另外兩位新人啊 Kobe 你一齊搞啊嘛。但係其中3位係 Scarlett 嘅 staff 嘛，你哋唔怕順德歌情失所以掛萬留一嘅？咁又係咪要同 Kobe 商量下咧？我約咗佢㗎，但係都仲未。喂，Kobe，有啲嘢揾你，唔好意思。啱啱頭先陪 Victor 檢查，以為好快搞掂，點知醫生要去留院觀察，所以遲咗。佢冇事啊嘛？不如我哋去睇佢咯。醫生叫我去休息下，過2日先啦。送俾你嘅。多謝。我揾人煲嗰啲靚粥，要唔要試下？巴閉啦你，有靚女揾人煲粥俾你食。多謝，大家有心。你見點啊 ？OK 啦，不過冇乜胃口，今朝仲諗過你。唔舒服就嘔出嚟啦。我冇事。不如押後分期啊！係啦，咁其實可以等阿 Vita 身體好翻啲先行嚟噶嘛。我都知會影響氣氛噶啦。傻妹啊，我唔係咁嘅意思啊！我明你意思，其實我哋都有咁嘅打算。咁都好嘅，等 Vita 養翻好個病先。我係話 Coco 同阿 Nick 依原定計劃行禮，而我同 Victor 咧都要預期結婚，不過就會低調啲，只有我同佢行禮。長氣，而家咪幫你睇住你未來老公咯。你啊有2個壯男陪你 shopping 啊，你好好享受下啦。好啦，拜拜。你未來老婆正一緊張大師嚟㗎，出去幫你買啲日用品啫嘛，打嚟2字叫我睇住你。你注定做老婆佬啦你。咁你咧？我以為我係個。講真啦，同你哋一齊。我反而覺得輕鬆。點解咁講啊？佢冇同你講我嘅情況咩？我係末期血癌，醫生話我嘅情況一啲都唔樂觀。我驚 Kobe 接受唔到，唔敢同佢講取消婚禮，淨係話不如無限期押後。點知佢已經喊咗出嚟，佢仲話：如果唔同我結婚，佢情願會死。佢雖然係有啲小姐脾氣，但係佢從來都唔會用死嚟要挾我嘅。所以我知道佢今次真係好認真。我只應承佢如期結婚。佢真係好愛你嘅。我知道，就係因為咁，我先至心動。我情願佢唔係咁愛我，至少唔使咁痛苦。佢每分每秒都想守護住你，你唔俾佢咪仲痛苦。Kobe 經過呢件事之後，就冇再喊過。以前我哋都會為啲小事嗌交，而家一句頂嘴都唔會，反而比以前更加愛惜對方。不過 Kobe 唔知係咪唔想我擔心，所以就撳住自己啲情緒。我擔心佢有一日負荷唔到，為咗令佢有翻鬥志，我諗過同佢生翻個 BB。都好啊！我哋有做過身體檢查，好遺憾，
醫生話我哋唔適合有 BB。Kobe 佢今次好冷靜，仲安慰翻佢轉頭。我唔知佢真係接受到啊，定係唔想我擔心。個傻妹都唔識掩飾，佢冇事真係冇事。係啊，最好。我唔想佢再為我傷心。Kobe 係你最好嘅姊妹，你應承我，同我好好睇住佢。你又叫我睇住佢，佢又叫我睇住你。放心啦，你唔講我都會啦。阿 Kobe 啊，我哋唔係買樣用品俾 Victor 咩？點解睇 BB 仔嘢嘅？阿 Kobe 啊，其實你出咗嚟咁耐，都打咗5、6個電話俾 Coco， 不如早啲翻屋企陪 Victor 好過啦，係嘛？件 BB 衫幾得意，反正遲啲都生 BB 噶啦，買定先啊！阿 Victor 身體咁，你仲諗住生 BB 啊？買嚟俾阿 Coco 同阿 Nick 都得㗎。咁其實而家婚都未結，不如等結咗婚生埋 BB 先買都未遲嘅喎。係咯。唔等得㗎啦，想做就去做，邊個知道遲啲會點啊？係嘅，係嘅，係嘅。我話 Kobe 啊，你買咁多衫，你3胞胎都着唔晒嘅喎。係咯，你冇事啊嘛？我似有嘢咩？女人中意 shopping 有乜咁出奇啊？太太買滿1000蚊可以參加嚟大抽獎喎！大獎係下年歐聯決賽入場券、連機票住宿，中咗仲可以同先生 BB 嚟個 sweet 假期添喎！下年唔知有冇機會睇咧？你哋中意睇波，益你哋啊！真係客氣嘅啫，Kobe，多謝。婚都未結，做乜買咁多衫仔俾我啊？搞乜鬼啊？哇，咁好反常喎！你留意下佢啊。不過有可能係佢同阿 Victor 生唔到 BB 嘅緣故，想用個方法嚟平衡自己咯。喂，佢仲冇講啲乜嘢啊？個 sales 咧就叫佢參加抽獎，咁跟住佢又話咩唔知下年去唔去到，跟住又俾個抽獎券阿 Roy。佢神情好恍惚㗎，我企喺佢隔離睇住佢嘅表情咧，好似對住空氣講嘢咁啊，好似咁啊！喂，抽獎啦喂，抽獎啦喂，咁啊！一個人喺最傷心嘅時間喊唔出咧，就代表佢真係好辛苦、痛苦。即係我多口講句啊，你最好陪佢多啲啦 ，Coco。因為 Victor 喺度咧，佢仲有個動力嚟支持自己。我擔心 Victor 有啲咩嘅時間，佢可能連自己都放棄埋。專人粥係咖喱魚蛋，嗱，你冇香啊？嚟食啊！好想食，但係真係唔入胃口，好好味喎！喂，你記唔記得啊？嗰次咧，我同阿德有啲咩唔開心咧，佢都會買呢個咖喱魚蛋俾我食㗎。喂，係喎，你今晚嚟唔嚟我度啊Sam 哥同阿仔喺度，我知佢哋好關心我，但係唔想見人，爸冇事就好辛苦。啊，其
其實呢個公園咧，真係留咗我哋唔少腳毛喺度。我哋有啲咩唔開心，都會喺度傾偈，一齊喊，一齊笑。你記唔記得對上嗰次啊？我喊到好似花面貓咁啊！你俾人嘅感覺啊，好堅強㗎。我諗除咗我之外，都冇人見過你喊得咁傷心啊。係咯，我最難睇嗰個樣都俾你睇過咯。其實我哋之間咪需要再掩飾啦。你有啲咩唔開心嘅，同我講咯。以前為咗好小事，我就會唔聽 Victor 電話。試過最長，足足1個月冇睬過佢。當時我喺度諗，等你辛苦下，咁你就識得珍惜我。依家嘅我，比當時嘅佢痛苦100倍，更加學會珍惜。但係一切都嚟得太遲。傻妹啊 ，Victor 知道你珍惜佢㗎。係我太任性，所以嗰天要折磨佢，嚟懲罰我。明明錯嗰個係我啊！點解病嗰個唔係我 ？Kobe 啊 ，Coco， 我撐得真係好辛苦啊！我撐唔到啦，我真係好愛 Victor， 佢死咗，我真係生存唔到落去啊 ！Kobe， 你聽住 ，Victor 而家最需要嘅係你嘅支持。如果連你都撐唔住嘅話，佢就咩希望都冇晒。我想幫佢生 BB 都做唔到啊！仲有咩希望啊？年好合。成晚唔出聲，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其實我都估到嘅。你想押後個婚禮，係咪？我明㗎喎，你而家咁嘅情況確實係好難繼續嘅。放心，阿爸阿媽嗰邊我會同佢哋交代，咁你就專心陪你個好姊妹過埋呢關。等埋 Kobe 嚟再講啦。你講咗未啊？坐喺企度做乜嘢？阿爺，毛毛。唔使啦。嗯。Nick，我打算遲啲過美國做人工受孕，揾代母幫我生 BB。過美國啊？揾鬼婆？你唔驚到時生個鬼仔出嚟啊？啊，仲有，如果過去嗰邊揾個中國嘅代母咧，好貴嘅喎，又難揾。放心啦，我已經揾到最好嘅人選，係我。你講笑又啊？我諗一成晚，亦都決定咗，好想幫 Kobe。對唔住啊，Nick。
我知道呢個要求好過分啊，但係 Victor 隨時可能會死㗎。我哋真係好需要呢個 BB 㗎，但可惜我生唔到啊。Nick，我求下你啊，你俾我自私一次，我真係好需要呢個希望啊！Please，我以為你會明白。任何男人都唔會接受自己未婚妻幫人做代母㗎。Kobe 係我好姊妹啊，佢未婚夫病到就嚟死，我唔可以當咩事都冇發生過，然後好開心咁繼續結婚啊！咁我哋可以延遲婚事㗎嘛？我可以等你，我可以等你心情好返先結婚㗎。但係你而家要借個肚俾人，就一定唔得。無論做咩都好，你一向都好支持我㗎。幫人有好多方法㗎，你可以話我自私，你可以話我保守，但我想你肚入邊嗰個係我哋嘅 BB 啊！我今次真係好嬲，我今次真係好心痛。我欣賞你有義氣，你可以為咗朋友兩肋插刀，就算你緊張朋友都好緊張，我就算你要我做下把位，咩都就晒你，我唔介意，因為我一個人要愛佢嘅全部。我知道你好錫我，好縱容我，你就當體諒埋我今次啦，好唔好？點解你唔可以調翻轉體諒我？唔係乜嘢都可以包容，乜嘢都可以容忍，我都有個底線㗎。總之我一定唔會妥協嘅。我知道係好難接受，但係如果我唔咁做嘅話，我會後悔。你就係咁樣，永遠都一意孤行。我哋三個等咗你成晚，唔該你同我哋解釋清楚成件事。你同阿叻嘅事我哋知道晒啦。佢打嚟俾我，佢把聲好激動。我應承佢同你傾下㗎。仲有冇傾啊？做代母啊，一定唔得啦，係嘛？喂，收到啦，不過我已經決定咗。我知 Victor 情況好差，難怪 Kobe 諗埋一邊㗎。只不過你係咪唔知點拒絕佢啊？如果你真係唔識點樣拒絕佢咧，我幫你同佢講。喂，唔好啦，呢個係我嘅決定啊！你係咪黐咗線？你寧願唔結婚走去同人生仔，你係咪腦退化啊？阿力對我嚟講係好重要，但係 Kobe 係我最好嘅朋友。我知道 Kobe 值得同情，但係幫人要講理智㗎。幫人係啱啊，但係唔係幫到咁嘅地步㗎。你而家犧牲緊自己幸福啊，犧牲埋阿力啊 Kobe 已經冇晒人生希望啊！等同於你個朋友，如果佢跌落海就係浸死，你係咪唔救佢啊？咁而家阿力失望到就嚟死，你唔去救佢？你好辛苦先行到嚟呢一步，我唔想你繼續錯落去。OK， 我唔想繼續同你拗，我打電話俾 Kobe 同 Kobe 講嘅。喂呀，唔好啊！得，都唔好再啦，放低佢點啊？唔係你關心係要有限度㗎，你唔可以幫人哋決定人哋嘅一切，你知嘛？阿哥，你唔係贊成佢咁做啊嘛？我唔係贊成，我係尊重佢嘅意願啫。未瞓，因為瞓唔着壓力。好啊，寫緊張 list 睇下有啲咩帶未講。有冇後悔㗎？你唔係話支持我嘅咩？我支持你，但我想你話我聽，你係一時衝動，因為深思熟慮啊。無論點，我都會支持你。Sam 哥啊，喺你心目中我係點㗎？你係一個靚妹，不過係一個好硬淨、
嘅靚妹。所有人都覺得我好硬淨，其實我係得個行。嗰陣時阿哥過咗身，爹哋媽咪好傷心，阿嫂又接受唔到，情緒失晒控。咁如果我唔硬淨，我點撐得住屋企？但係有幾多人知道，其實我慢慢就喺呢個被入邊喊天光。我唔想你哋知，唔想你哋擔心，我收收埋埋，爭啲搞到有情緒病。嗰陣時未識阿力㗎。Kobe 就係唯一一個同我傾訴嘅人。嗰陣時我每一次打電話俾佢，佢都會即刻飛的士過嚟陪我。我喊，佢又陪我喊。佢每一次都會捉住我嘅手同我講，佢話你放心啦，你仲有我呢個朋友陪你撐住。而家到我呢個朋友有事，到我捉住佢隻手，同佢講，佢仲有我。你睇下，有啲嘢收埋埋唔講出嚟就冇人知噶啦，所以你唔怪得佢哋忽略咗你嘅感受，包括我做來都會。你知唔知其實咧嗰日我諗住你同我呢會宣布結婚，我就趁住阿 Tony and Heather 嗰日嘅 anniversary， 我就有篇 speech 已經寫咗噶啦。但係點知係 Tony 佢哋搞呢個宣布離婚啫。咁邊嘢講咩㗎？主要係話我呢個哎呀唔會啦。嗱，你過到去咧，有咩事你一記住打翻翻嚟俾我。但係冇事咧，你都要打翻翻嚟，俾我知道你冇事先好。啊？甩頭髮咧？我甩頭髮梗係要打啦，咁大件事，但係長路電話費你自己俾。Thank you。唔該晒。Sam 哥。多謝你支持我。我唔支持你，仲有邊個支持你啊？仲有我啊！我仲諗住你唔理我添。我嚟唔係同你講我嚟鬧你㗎。仲鬧？你自把自為，唔同我哋商量做決定。你起碼俾啲時間我請假，同你一齊飛過去啊嘛。我知道你好關心我㗎。雖然我阿哥唔喺度，但我有呢兩個哎呀哥，我覺得自己好幸福。其實有3個人關心你㗎，阿志宏因為佢要開工，佢嚟唔到送你，但係佢千叮萬囑叫我代佢同你講加油，加油跑步咩？夠啦。Coco， 送機啊？咁我哋就功成身退㗎啦。好啦，走啦。交俾你。好，記住啊，小心啊。其實我都掙扎好耐，今日究竟應唔應該嚟？
但我知道如果我今日唔嚟，之後冇得見嘅。傻啦，我哋同一間公司㗎嘛。人係一樣，但係到時我哋關係變咗㗎啦。我哋揀咗唔同嘅路啊。條路係我自己揀，你被逼㗎。我阿爸阿媽得我一粒仔，我有我嘅責任。我當然明啦，呢件事的而且確係好難接受，但係我冇理由要你扭曲自己嚟遷就我㗎嘛。或者呢啲叫命運啦。我因為你敢作敢為而中意你，但係亦都因為你嘅敢作敢為，令到我哋最終要分開。對唔住，係我傷害咗你。但係好多謝你一直以嚟都咁錫我，咁縱容我。你嘅出現係我人生中最大嘅福氣。你走咗，我唔會等你嘅。天空比較深，不知當最低。